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攝錄友 Andy 啊！而家咧我就喺銅鑼灣，咁啊去緊一個咧好神秘嘅地方。啊，今日咧係佢嘅第一日開張啦，咁我今日咧就會上去參觀下。咁但係咧就唔係呢個 Laika，絕對唔係 Laika。咁咧就係 Laika嘅一個斜對面嘅地方啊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去睇下啦，就係呢度啦，就係白沙道啊嘅1至3號。我哋上去睇下啦，就係就係呢度啦，2樓啊，就係咧 Nikon 搞嘅一個咧展覽啊，咁我哋咧就帶大家睇下啦。我哋咧就係嚟到呢個啦 Nikon 嘅 Experience Store 啦，就係呢個白沙道咧1至3號嘅2樓啊，咁啊佢做緊呢個咧 exhibition 啊，咁啊好多嘢睇啦，咁啊入邊啦會有好多唔同嘅歷代嘅一啲 Nikon 嘅特別嘅機啦，啊當然新嘅 ZF-ZR 亦都有啦，有啲相嘅展覽啦，亦都會有一啲嘅比賽嘅相嘅展覽可以俾大家睇嘅。上嚟睇嘢咧，仲有嘢飲喎，仲有咖啡咧可以俾大家飲。除咗個展覽睇之外啦，咁其實佢哋咧仲搞咗個活動啊，就係可以咧係用呢個2蚊2蚊租機，咁你就可以租呢個咧 Nikon ZR 啦或者 ZF 啦，咁之後咧就可以喺銅鑼灣一帶咧去做打卡嘅。咁佢哋咧就會有一啲嘅地方咧都會推介俾大家啦。咁啊有個地圖啦，例如咧會有希慎啊、渣甸街啊，好多啊，例如銅鑼灣避風塘啊。雖然呢啲我都成日會去做呢個評測嘅，咁啊都係好好一啲嘅地方啦。咁你可以去呢啲地方度啦，去打卡影相。影完相翻嚟之後咧，你係仲可以咧即時啊喺度咧係印相嘅喎。啊，可以將自己中意嘅相咧係印翻出嚟。之後啦，仲可以咧係喺度啦貼出嚟啦，同大家 share 啦。咁當然自己亦都可以 keep 翻張啦。咁 exhibition 啊，梗係唔少得，梗係有周邊賣㗎啦。咁啊〜T 恤啊、袋啊，呢啲都有啦，亦都有把新遮啊，呢把好靚啊，一把長遮係用呢個光圈葉嚟做嘅，有幾多塊光圈葉啊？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係咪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係啦，8塊光圈葉，價錢咧，都係太近，係198啫。有興趣嘅可以過嚟買啦。好啦，咁我好快咧就帶大家咧巡咗個圈啦。咁啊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咁啊可以上嚟呢個 exhibition 啦，可以了解下、去睇下啦，或者可以用2蚊租機啊，可以試下機啦。咁佢日期咧就係由6月5號啦，去到8月2號嘅。咁啊，逢星期一休息，所以大家咧要上嚟嘅時候咧要睇住啦，唔好啦，一陣間星期一上嚟咧佢就冇開喎。咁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啦，咁啊可以睇翻佢嘅資料啦，可以上嚟啦。咁啊，地址就係咧喺呢個銅鑼灣白沙道啊1至3號嘅2樓啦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玩完之後真係想買機嘅話咧，佢仲有啲 promotion 咧可以俾大家嘅喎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片嘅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頻道，記得撳埋鐘仔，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。亦都可以去我嘅個人 IG 可以 follow 同埋 like 晒所有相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